45年前，我哋喺香港咧工業係好盛行嘅。當時咧，我哋喺觀塘咧做我哋嘅錄影帶，因為我哋有工藝，咁做出嚟嘅工務啊又標準啲啊，同埋嘅品質又好啲，所生產嘅貨出嚟咧真係好暢銷。我哋第一桶金嘅係做錄影帶咯，因為我學歷低，咁唯一係做學徒咯。我哋個 partner 就話我係牛佬，唔適宜做管理者。人哋講呢兩個字咧，對我係呢世係受用嘅，刻骨銘心，自強不息。嘉里國際咧就喺96年上市嘅。除咗我哋有1-2年係環境好惡劣咧，我哋盡量都係派息俾股東。我哋成立執委會啊，或者多啲信任人啊，希望有啲老員工或者老嘅高級職員咧，可以變咗我哋叫職業管理人，再延續到我哋嘅合作。咁呢個執委會，我相信我哋嘉里國際都會延續。我哋要做一個認股證，希望多啲人喺呢個計劃之下咧，可以多啲利益，人人有份一齊咁去拼搏。喺我辦公室有8個字數據效益分析結果。呢樣嘢咧就係現代嘅管理，今日係數據管理為主咯。咁呢個自然一定要變通嘅，唔能夠墨守成規咯。工業係我嘅根，亦都係嘉里嘅根。喺自動化上，我哋都做咗好多。咁今日我哋所做嘅服務器咧，係要求上都比較品質好，同埋創意啊。咁喺呢方面咧，我哋選擇到喺泰國係啱嘅。喺我哋嘅服務器咧，應該係全世界最有品牌嘅供應商嚇。咁我都希望我哋嘅執委會咧，隨住呢個方向咧，我哋係一路隨住嘅時間，或者我哋嘅創意，或者我哋嘅團隊嘅精神咧，配合翻客戶，走一條康莊大道咯。即時考做咧，隨住環境一定要適當時間要改變咯。呢個就一定由是管理層一定要靈活咁變動。凡事皆可能咧，亦都係我哋一個重點。尤其是呢幾年咧，我哋 AI 睇得到咧，好多都係超前佈局。扎根鳳崗，情繫東莞，呢個係我人生之中一個最成功嘅事例。一個成功人士咧，應該要回饋翻俾社會，同埋亦都係一個責任。喺45年前，我創立嘉里，我有一個理想，就希望100年成全。咁我相信今日我嘅人生已經做到啦。咁至於下半場應該由翻我哋其他嘅同事，或者我哋最親密嘅仔女咧，可以再把關正所謂家成有道，利行自遠。呢8個字咧，亦都對我本人係有個榮耀感或者使命感。我好希望咧，我哋係百年基業，嘉里精神可以永存不朽。